同大仙有緣嘅網友，你哋好！大仙靈籤堂嘅目標係弘揚大仙嘅靈驗，有求必應，警惡除奸。有事要問係免費嘅，絕不收費。想人生順境，事事亨通，就要敬拜大仙啦。話說呢段片就講啲比較神奇啊，同埋咧即係覺得好感恩嘅事件。話說嗱，琴日就係12月22日啦吓，咁咧早前咧我就問，即係突然間諗到啊吓，就因為嗱呢排咁我成立咗嗰個買嘢做善事嘅群組啦吓，咁嗱阿藍藍咁佢嗰時話1000蚊啦，咁同我買咗啲火腿豬肉啦，120半啦係嘛，咁1000蚊即係有着落啦。咁另外飲水機啦，有人買咗啦300蚊啦，另外嗰2套蒸煮嘅飯盒啦吓，咁又係200蚊啦，咁計正夾埋有1000幾蚊咯，咁我心諗都幾好啊吓，咁再自己夾啲，咁可以另外有啲散嘅買嘢嗰啲細件嘢啊，幾十蚊嗰啲，咁可以即係快啲去黃大仙，即係我哋諗住雖然小數目，今次係小數目啦，冇可能次次都有成萬啦，係咪？因為呢啲股票又唔係執得多，係咪？我又而家又退休啦，係咪？咁冇理由咁快可以因為5月19先至又捐咗1萬啫嘛，係咪？嗰次攞咗10本嘅神明卡啦，係咪？咁即係冇咁快噶啦嚇，咁今次都算叻噶啦，我覺得嚇，咁都有1000幾蚊啊，咁自己再夾啲夾埋2000蚊，諗住快啲早日捐啦，咁所以早幾日咧就問咗啲籤問咗幾時去好咧，咁問到咦話琴日22號去咧，哇支籤又好靚喎，咁跟住我突然間又諗到我話係喎咁藍藍即係兩公婆話捐1000蚊喎，已經好早講噶啦，不過我話我又冇幫你問事之類唔使字啦，我第日先再算啦咁我突然間諗到咦佢捐咗1000蚊，咁梗係希望佢都去埋啦。雖然佢係信奉觀音啫，咁但係黃大仙祠都有觀音噶嘛裏邊，咁計就大家都同道中人啦，係咪啊？咁咧，所以我就問下我好唔好叫埋藍藍去咧？咁問咗即係用呢個線上靈籤我都話仲準過抽籤噶嘛，係嘛？咁問到咦支籤仲靚喎，仲靚過25籤喎，哇！咁我就問阿蘭啦，我話我諗住22號咧問咗籤咧好好啊，就去黃大仙祠啦嚇，咁我話你去唔去啊？咁樣，咁跟住佢話去啊，咁後尾我就問佢你會唔會裝埋香㗎？咁會啊，咁於是約咗佢今日啦，係嘛？咁2點鐘啦，2點鐘後冇咁多旅行團嗰啲人，冇咁逼啊嘛，咁今日幾好啊嚇，咁咧。我呢度上邊啲文字咧就係講啦嚇，咁總之問咗2籤啦，咁話呢一日咧約埋自費獨立義工藍藍咧去敬拜大仙，咁同埋咧捐獻啦、買嘢做善事群組嘅善款啦，咁係非常好嘅日子啦。咁原來真係㗎，捐咗共埋2000蚊啦，咁獲得嗇色園送贈嘅神明卡精美套裝2套啦，咁藍藍夫婦就捐1000蚊啦，咁我問咗佢可以分2張收據啊嘛，咁梗係。人哋成1000蚊啦，咁梗係希望佢有張收據啦，咁佢哋自己寫翻2個夫婦個名啦，咁佢1張收據咯喎，咁另外呢個善款呢啲籌得嘅善款就係大仙靈籤堂啦，又1000蚊啦，咁咧就係1人1套喎，咁好彩喎，哇上次即係大數目，咁我覺得有10本神明卡好啦，原來今次都有喎，即係佢後尾我又冇特登講嘅，所以後尾最尾先至一人送1本啊，哇真係好啦，咁俾藍藍夫婦1本啦，我又攞1本啦，咁咯喎，1人1本啦，啱2張收據，每張1000蚊係嘛，咁1人1本，咁要點解又要講下呢邊最神奇嘅事啦嚇？最神奇嘅事咧就發生喺我身上啦。咁咧圖片裏邊咧，我先再細意講啦，因為圖片度有講內容嘛。咁真係咧，我想象唔到咧有啲咁嘅事嘅。同上次咧喺上水，即係我攞完嗰個咩百好名宴咁嗰個60蚊月餅，雙紅月餅正啦係嘛？咁攞完之後有個伯伯攞支揸住啲手杖噶嘛，咁篤下個籃佢話你月餅買幾錢啊？咁我好老實話俾佢聽60蚊啊嘛係嘛？咁佢整嗰種平啊，咁後尾講嘢對佢賣俾我好唔好啊？咁佢開口話150蚊啊嘛，咁我心諗冇所謂，你話開口150蚊咁咪賣俾佢啦。咁後尾我就特登同佢講，我話我唔係賺你㗎，我會捐獻啦。佢話咁不如做善事俾我啦，咁我俾翻50蚊佢啦。咁即係嗰個月餅就
即係叫做有40蚊盈利啦，係嘛？咁啊上次我嗰日約Kenny 歐生佢哋去嗰陣時已經夾埋用咗100蚊就入香油㗎啦，入咗去香油箱㗎啦，佢就100蚊都可以入辦事處嘅，但係都係攞翻收據好，即係覺得有啲記錄啊嘛，係嘛？咁咧嗱。咁即係好神奇啦嚇，我覺得咁嘅即係呢套咁嗰套神明卡啦，即係攞到個神明卡啦，我話有16張好靚㗎，係嘛？我話真係叻豬啦，又做咗善事啦嚇。咁好啦，我開始咧就講下個細節啦，係嘛？嗱咁義工藍啦，咁好開心啊！咁雖然佢都戴晒口罩唔露樣嘅，不過整翻個頭仔好睇啲啦嚇，幾 QQ 係咪？嗱咁喺嗇色園度，我梗係同佢講，我話嗱影翻張相啦，我話因為我要講下片噶嘛，拍片噶嘛，係嘛咁等我幫你影翻張靚相先咁係啦。咁嗱，跟住後尾即係敬拜完啦，同嗰個神靈嗰啲啦就雖然 hello 啦，咁跟住搞掂晒啦，裝晒香啦，叩拜晒啦，咁跟住入去寫字樓咯喎，咁嗱，藍嗰張收據自己1000啦，咁我呢度大仙靈籤堂咧又係1000蚊啦，咁琴日嘅日子啦12月22日啦，3點到入去寫字樓整㗎啦，係啦。咁咧嗱，咁呢個啦就係嗰個買嘢做善事群組啦。咁而家大家睇到呢段片都有興趣幫襯下嘅，咁可以入去買啦。因為基本上全數或者係盈利咧都係去晒黃大仙祠嘅啦。佢有各項嘅服務。咁琴日我哋嗰啲就揀咗去即係個緊急援助嗰度啦，即係意思都係幫少少心意大埔嗰度啦，嗰單事件啦，係嘛？咁咧其實我標啲價錢真係抵到咩咁啊？抵，同埋我都基本上試過，係覺得都係性價比高嘅嘢啦，唔係話求其㗎，我都揀過自己試過覺得都唔錯喎，質素幾好喎，真係平靚正喎，咁你有啲人可能話哇大陸嘢唔驚食咗咩？好老實講，你估香港嘢一定好安全咩？都唔一定好安全㗎咋，咁我哋都即係揀過下㗎嘛，係嘛？唔係求其㗎嘛，係嘛？咁我覺得都 OK 啦，係嘛？不過不失啦，我覺得就係咁啦。咁大家有興趣嘅就可以去呢個群組度睇下啦，望下啦，有冇咩啱啦，咁咧嗱，話說呢張相啦，呢張相咧就係咧嗰個神奇事裏邊咧嗰個善長仁翁啦，係一個姐姐啊，咁咧我就話我同你影一張相俾我拍片啦，係咪？哎呀，唔好影樣啦，咁咁你拎住俾我影張相啦，嗱咁佢好靚呢啲神明卡好靚嗱。咁咧，其實佢去完廁所噶嘛，冇錢噶嘛，咁拎住嗰套嘢先，跟住佢你等我翻去攞錢咁啊，咁佢攞咗100蚊嚟啦，我就攞出我嗰個善款袋俾佢自己放入去啦。我話嗱，呢個善款袋嚟嘅裏邊，因為我係用卡嘛，用卡賺咗啲分啦，可以買啲嘢睇，有乜嘢又可以放上嚟，又賺善款啊嘛，所以佢哋嗰啲現金嗰啲現金就用個袋裝住咯咁咧嗱，就呢100蚊咧就係呢個善長仁翁噶啦咁好啦，咁咧嗱，俾大家睇下咧，我講俾藍知咧係啲咩神奇事啦。咁我話咧講啲神奇事你聽。我頭先咧去洗手間，個神明卡咧就放喺車仔啦。咁應該唔係話好覺眼嘅。點知出嚟咧就有位類似應該做酒樓嗰啲工作人員啦，就喺我後邊嘞喎。佢就問我啲神明卡咧係咪有得攞？我話係捐錢有嘅，我今次咧就捐咗2000蚊，有2本。咁佢話咧佢有個朋友就送咗1本俾佢，話係咧唔使錢買㗎。咁我就話咧我係捐錢先有得送咯。我話上次我5月19號捐咗1萬蚊，就係10本啦，咁都係1000蚊1本啦，就係咁我就慈善用途咧用68蚊咧就Candy Out 啦都買咗幾份啦3份4份買咗4份啦總共咁我而家手上仲有2份㗎我都敬拜過大仙嘅，琴日呢份都又係受過香火㗎受過大仙啲香火㗎。
咁咧我就話咧，上一次咧同俾啲人咧就68蚊啦，叫佢捐獻去嗇色園啦。咁我話咧，不過而家加價，我話而家加價。就100蚊啦，咁咯喎，咁佢咧即刻就話啦，100蚊啊，賣俾我啦，咁樣喎，咁我話，我心諗我咁好，我話咁啊呢本神明卡咧又做咗善事啦，咁佢仲話好靚啊，想買多一本送俾朋友，即係佢送俾朋友，朋友送俾佢，佢又買一份送俾朋友，咁啊男人就話咁神奇咁啊，係咪好得意啊？係咪真係好神奇啊？咁咧係啊，我就俾佢睇翻啦，你個姐姐拎住嘅呢個神明卡啦。咁所以咧我就話啦，所以咧我咪話要出片講下呢啲咁神奇嘅嘢咯。我真係冥冥中咧有主宰咁噶啦，就有主宰咁嘅。我話嗰個時候啦，遇着嗰個人喎，仲要去咁眼利喎，真係好眼利喎。點解啊？我唔係話擺正面同呢一望到㗎，係我先頭咧諗住攝喺側邊嘅，不過又驚逼到佢啊，整得佢唔靚啊咁咯，我又唔想。咁啊跟住擺咗前邊嘅正面咁樣篤咗落去，突出些少嘅啫。咁又有張收據遮咗好多位嘅收據，要放咗落去咩？有個膠套。咁咧。就即係唔會好覺眼咯。咁咧，我話我原本咧就放喺側邊嘅，又驚逼到佢咯喎，於是就放喺前邊正面。咁啊，但係咧都唔會話好突出咗好多㗎，即係唔會話好覺眼咯。但係佢咁犀利啊，都睇得咁清楚喎，仲要主動問我喎，好似上次嗰個月餅伯伯咁啊嚇。好得意啦！我好多時咧，我經常遇到咧呢啲咁神奇嘅嘢嘅。我西環豆漿店嗰個顏太啦，又係啦，嗰次同佢俾佢3個兩公婆加埋隻大女入完黃大仙正殿，咁第日就話有啲好神奇嘅事講俾我聽，咁又係好神奇啦，即係殲滅街霸啦！我有片都講咗嘅，好笑啊！咁所以好得意咯嚇。咁嗱。講翻呢2支咩籤啦，嗱第一支就25籤啦，25籤啦好靚嘅籤嚟嘅，都係上吉籤嚟嘅，好似應該係啦，睇下先，總之就係靚籤啦，25靚籤嚟嘅，好多時攞到25籤都係靚籤啊！梁振英啦攞到25啦，張慧文入醫院嗰次又係攞到25啦咁後尾冇事出院啦，係嘛？咁嗱，南問好唔好嗌埋佢去啊？嗱就係91上籤喎，佢呢啲籤咧就係咩咧？月女嫦娥喎，哇月女嫦娥喎，咁都嫦娥係女士，咁佢係女士啱啊，咁嫦娥都係靚啊，咁佢都唔差嘅個樣係咪？咁咧我覺得幾吻合喎係咪？咁而且後尾我 Google 睇過係喎，聽聞呢個黃大仙祠裏邊有觀音嘅喎，咁我心諗個觀音放喺邊咧？因為我都唔知道啊嚇，咁Google 睇咧原來喺從心苑裏邊嘅。係喎，邊個俾咗好多相我一陣間得閒先至放出嚟俾大家睇下啦。咁咧就係喺從心苑裏邊嘅個觀音像，咁變咗嗱，因為南自己又信觀音拜觀音嘅嚇，咁啱啦，裏邊又有觀音像，咁啱佢啦。咁咧，即係我驚唔知有啲人即係好似我咁，而家好忠誠噶啦黃大仙就唔似得後生時，因為太過乜嘢啦，好似都周圍都想求下呢度求下嗰度求下啦。不過我都唔多嘅，都係去車公廟啫，車公廟同黃大仙啫。不過覺得始終都係黃大仙關顧我多啲啦，黃大仙準成多啲啦，黃大仙靈驗多啲啦。咁而家所以呢近呢10幾20年啦，即係我做咗黃大仙嘅非常忠誠忠心嘅信徒我亦都自己話自己係黃大仙嘅得力助手。